我爹哋係個小兒科醫生，我記得佢每日就朝早8點鐘就去醫院巡房，跟住就返中環個醫務所睇症。中午食飯時間咧有2個鐘頭，咁佢就會好快爬完個飯盒咧，就去摩羅街同嗰度啲店員傾偈，佢就叫呢做學嘢。食完晚飯，我哋會睇電視，佢就喺我哋身邊合一合。咁但係無論佢幾攰咧，我哋臨瞓前佢都會同我哋講啲中國歷史嘅古仔。呢個就係我爹哋。然後咧，書房嘅燈就會着起，咁佢就會變咗一個收藏家。與其話佢係一個收藏家，佢更加係一個學者。佢好中意研究中國嘅藝術、歷史，尤其係漆器。喺呢間房裏邊，佢研究過無數嘅文獻，亦發表過好多嘅文章。如果爹哋係博物館嘅主人，咁媽咪就一定係博物館嘅館長。佢將爹哋嘅熱情、興趣同埋研究咧，變成好整齊嘅記錄同埋藏庫。媽咪冇爹哋咁學術性，但係佢係爹哋對眼睛，佢會憑直覺同埋審美眼光揾到唔少珍品，然後爹哋就會去研究鑑定佢嘅歷史同埋嘅故事。兩個人雙劍合璧，都收藏到好多唔單止有價值，仲充滿有故事嘅藏品。例如喺屋企玄關個格絲，係佢喺倫敦拍賣行嘅戰利品。聽講當日有好多資深嘅拍賣家都俾媽咪胸有成竹嘅氣勢壓倒。但係幾理智嘅博物館館長都有任性嘅時候，好似呢個公仔咁。媽咪買唔係因為佢嘅價值，但係純粹係因為佢話個樣似爹哋喎。幾十年嘅珍藏，唔單止係歷史嘅見證，亦係收藏住佢哋兩個人嘅熱情，同埋一起走過嘅故事。